大家好，我係陳志忠牧師，歡迎你收聽 Power of Prayer。如果你未訂閱我哋嘅頻道，歡迎你訂閱、點讚同埋將我哋嘅信息分享出去，一齊嚟經歷禱告嘅大能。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嘅一個題目咧就係言語影響你一生。喺我哋開始講道之前咧，俾我哋有個祈禱先好嘛？天父，我哋多謝你俾我哋今日咧嚟到去敬拜你，亦都可以喺呢個地方咧，我哋一齊嚟到去聽你自己嘅話語。求你嘅聖靈嚟到去充滿我哋，幫助我哋，讓我哋今日去聽嘅時候咧，俾我哋係真係能夠聽到聖靈你要對我哋每一個人所說嘅話，以致我哋唔單止聽到，我哋同時間將呢一個道嚟到行出嚟。所以主，我哋多謝你，求你就係咁樣嚟幫助我哋，聽我哋嘅祈禱，奉耶穌名求，阿門。弟兄姊妹，上2個星期咧，當我嚟到去講道嘅時候咧，我講到關於雅各書係咪啊？雅各書提到咧，雅各特別喺雅各書裏面咧，佢提到咧係一種喺困難當中仍然可以喜樂嘅智慧，係咪啊？就係講到咧，我哋要為到我哋自己嘅人生咧，喺耶穌基督裏面，我哋能夠繼續成長，訂立一個清晰嘅目標，就係要喺基督裏面咧能夠強壯。弟兄姊妹，你想唔想喺耶穌基督裏面能夠強壯啊？想啊！我哋個個都想，係咪啊？同時間咧，因為當我哋咁樣做嘅時候咧，我哋先至可以能夠喺困難裏面將困難睇為係成長嘅過程，以致我哋咧更加容易睇到困難背後嘅意義，從而咧可以喺忍耐當中咧，我哋仍然有喜樂。嗱，當你睇返雅各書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到雅各書係一卷咧非常之重視行動嘅經書嚟㗎，所以你會發覺咧，當你一路睇嘅時候咧，你會發覺佢其中個重點就係講到咧，信心係必須要有行動嚟到去體現。當你睇返聖經雅各書第2章第17節，好，睇下先，好啦，好啦，已經好，我讀俾大家聽啊。呢個講到佢話，照樣如果只有信心沒有行為，信心是咩啊？死的，係咪啊？留意喺雅各書咧，或者雅各入邊嘅教導裏面咧，佢講到關於信仰嘅行動咧，其實包括咗有2方面。喺1章第27節佢就講到，佢話咧，照顧患難中嘅孤兒寡婦，並且保守自己不被世俗所污染。呢2方面咧，其實雅各都喺佢嘅呢卷書裏面咧，佢用咗2大段嘅經文嚟到詳細解釋。前者講到關於咧照顧孤兒寡婦咧，佢就喺呢個2章1至到13節，佢用咗13節嘅經文嚟解釋呢一段。佢就講到咧話，我哋唔應該係用外表同埋衣着嚟到決定我哋應該點樣待人，因為當你咁樣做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到你好難去實踐照顧孤兒寡婦呢件事情。即係舉個例，當有人咧入到嚟教會嘅時候，你發覺哇，咦佢着衫着得唔錯喎，佢應該咧都有錢啲嘅噃，咁你於是乎咧你就請佢去上座。咁你嚟到嘅時候咧，你發覺佢着衫着得好似麻麻地咧，於是乎咧呢個是但啦，求其坐埋一邊啊咁樣。即係當你咁樣做嘅時候咧，你就會發現你好難嚟到去實踐佢所講嘅照顧孤兒寡婦，因為你已經用外表嚟到去斷定咗佢係一個咩人。而同時間喺保守自己不沾染世俗嘅污染呢件事上面，雅各佢喺3章1至到12節，佢用12節經文嚟到討論到啲乜嘢咧？佢討論到我哋如何控制好我哋自己嘅舌頭，即係言語嘅問題。我相信咧，以貌取人咧，我諗我哋大部分都唔會咁做，係咪啊？即係返到教會內，我哋大部分都唔會咁做。當然啦，衣服咧重要嘅，即係嗱，你要明白咧，我平時係非常之唔中意着西裝嘅，我係主日崇拜先着嘅啫。即係點解要着西裝啊？知唔知點解要着西裝啊？吓 ？OK。你要明白呢個係一個牧師嘅職業，為咗唔好妨礙弟兄姊妹接收我講嘅嘢，於是乎我需要有呢件咁嘅戰衣嚟到話俾佢聽。OK， 嗱，我都係專業㗎咁樣。即係你要明白，有時有啲嘢衣服係需要嘅，對於某啲嘅行業，你係需要有啲咁嘅打扮，以至到嚟到去顯示你呢件事情。但係問題就係，當我哋如果單單用呢樣嘢嚟到斷定人哋嘅內心咧，其實係出問題嘅。同樣地，除咗衣服之外，控制言語其實亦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地方。所以今日咧，我哋特別去討論呢一方面。我哋睇一睇聖經雅各書第3章第2節。頭先我哋讀過㗎啦，係嘛？我們在許多事上面都有過錯。假如留意佢點講啊？假如有人在言語上面係冇過錯嘅話咧，他就是完全人，
也能夠控制全身。雅各喺呢度話俾我哋聽咧，佢話如果有一個人佢喺言語上面完全冇犯錯，弟兄姊妹有幾多人做到言語上面完全冇犯錯？請舉手。冇啊，即刻冇人咁講係嘛？好難嘅，真係冇乜可能。但係佢話如果你能夠咁做嘅話咧，你就係完全人。大家記唔記得上一次當我講道嘅時候咧，我提到雅各書佢喺或者咁講，雅各書佢為到我哋生命成長定立嘅目標，就係要成為咩啊？成為完全人啊！喺呢一度佢再次出現咗呢隻字情，係咪啊？再次出現呢隻字。原來完全人或者要成為完全人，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關鍵，就係我哋能唔能夠好好咁樣去控制好我哋嘅言語。呢一個係非常之重要。喺雅各嘅教導當中，控制言語就可以控制我哋整個人，呢個就係全身嘅意思。點解控制自己嘅言語係咁重要呢？喺雅各嘅教導裏面，可以歸納為正面嘅影響同埋負面嘅影響兩方面。我哋先講正面啦。其中一個正面嘅影響就係言語能夠影響一個人嘅走向。睇一睇聖經雅各書第3章3至4節，我讀一讀俾大家聽啊。佢都講到佢話：我們若把嚼環扣入馬嘴，使他們順服，就能夠駕馭他們的全身。試看船隻雖然甚大，又被狂風吹逼，舵手只用少少嘅舵就可以隨意操控。雅各喺呢度咧用咗兩個比喻啊，一個就係馬嘴上面嘅嚼環，知唔知咩叫嚼環啊？即係你騎馬嘅時候咧，佢個嘴咪套住啲嘢嘅，嗰個叫嚼環啊嘛。佢話一個人咧，只要係能夠控制到個嚼環嘅方向咧，佢就可以控制隻馬嘅方向啦。同樣第二個比喻就係佢講到咧，一隻船嘅船舵，知唔知咩叫船舵？船後邊嗰個咧好細塊嘅啫，其實就算隻船好大遊輪咁樣咧，佢下面都係一個最細嘅一個咁嘅船舵嚟控制方向。只要一個人能夠控制到嗰個船舵，就能夠令到嗰隻船向佢想行嘅方向嚟去走。事實上，雅各佢就係用呢兩個比喻嚟到話俾佢聽，其實原來人只要控制好我哋嘅言語方式，我哋嘅說話方式就好似個船舵同埋嗰個馬嘅嚼環一樣，就能夠控制到我哋自己人生嘅走向。點解呢？有3方面理由。第一方面，言語係建立緊我哋嘅思考模式㗎。OK， 問一問大家先，弟兄姊妹，你知唔知我哋嘅大腦咧諗嘢嘅時候咧係需要有啲嘅媒介嘅？你嘅大腦係點樣諗嘢㗎？有冇諗過呢個問題？我哋個腦係點諗嘢㗎？好似大家都我諗嘢咪諗嘢咯，我冇諗過我腦係點諗嘢嘅喎。我想問下大家，嗱，呢度幾乎所有人都係廣東話為母語啊，係咪啊？你諗嘢嘅時候，你個腦嗰個語言系統係咩嚟㗎？你係用咩語言系統去諗緊嘅而家？係啦，你用廣東話諗嘅喎。你有冇發現你自己係用廣東話諗嘢㗎？係咪啊？當你講英文嘅時候，你用咩諗嘢㗎？嚇？係啦，嗱，我嗰陣時咧，我喺神學院嘅時候咧，讀神學院嘅時候都有讀學英文嘅。咁嗰陣時嗰個神學院嘅英文老師咧係一個美國嘅黑人，咁佢係喺紐約，佢咧就係紐約嗰邊過嚟嘅。咁佢嗰陣時上堂咧就不斷同我哋強調一樣嘢咧，就係用英文諗嘢，唔該，用英文諗嘢。當然佢用英文講啦，即係咁同我哋講，唔好諗中文，然後去翻譯英文。你要嚟到講到英文，你要用英文諗嘢，直接用英文諗嘢。弟兄姊妹，你明唔明啊？語言係我哋思考嘅媒介嚟㗎。當你個腦喺度思考緊嘅時候，其實你係需要用語言嚟到作為一個嘅思考工具。如果唔係，你根本你諗唔到嘢嘅。當你嚟到去，即係譬如啦，你去咗唔同嘅處境啦。啊，今朝我都有講到呢個例子。當你去到一個嘅地盤工地，同你去到一個嘅大學講室，你會發覺到兩笪地方嘅嗰個完全個文化係唔一樣，裏面講説話，即係嗰啲人啊講説話嘅方式都唔同嘅喎。有冇留意到啊？即係嗱，我哋都有啲弟兄係做工程界㗎，我做過地盤㗎，我做過地盤1年，所以我完全清楚呢件事情。即係當你去到一個地盤工地嘅時候，你入到去嗰啲通常啊，即係啲師傅佢點講嘢㗎？啊！一開始未講嘢先有句三字經，通常都係咁噶嘛，係嘛？乜乜，跟住然後先至開始講佢要講嘅嘢噶嘛。
係咪先？通常都係咁樣噶嘛。然後中間或者會加插一啲助語詞噶嘛。咁呢啲費事講啦，係咪先？大家明我講咩啦？係咪啊？一定有嘅喎，通常有嘅喎，係嘛？通常都會係咁樣嘅喎。又或者即係當佢講嘅時候，即係佢哋係習慣個文化係咁啊。即係呢個係冇辦法㗎。即係我嗰陣時咧，我做地盤嘅時候咧，其實我都係基督徒嚟嘅。咁啲師傅咧睇到 WhatsApp 咧，就已經望到，咦喂，基督徒嚟㗎喎呢個咁啊。咁啊，即係咁啊，佢哋全部都會係用呢種方式溝通啦。咁零零細細我唔用啦。咁佢哋就即係話，成個地盤最純品係你啊咁啊。即係就會係咁樣咯，係嘛？即係一定係咁㗎。呢個係事實嚟㗎。咁但係你留意下嗰班師傅，你同佢哋相處過，你就知㗎啦。講嘢好直接㗎。好直接嘅，通常都好直接。同埋仲有一樣嘢，佢呢頭鬧完你，佢一陣間可以冇嘢嘅喎。你有冇留意到係咁啊？即係你接觸過你就知㗎，好直接嘅啲人講嘢。大學教授、大學講室咧係完全另外一個世界嚟嘅，係完全另一個世界嚟嘅喎，係嘛？你好少喺個教室當中，你會見到啲大學教授會講粗口啊，成你唔會㗎。當然啦，落咗堂好難講，係咪先？落咗堂真係好難講，係嘛？但係喺講室裏面佢唔會咁做。但係你留意到佢哋好多時，因為我有朋友係喺大學教書嘅，即係佢哋講説話咧，我發覺好有趣嘅。佢哋係即係唔知點解中意兜彎講嘢嘅喎。我唔知啊，你有冇識得有咁嘅人啊？即係佢哋好中意講嘢兜彎嘅，連窒人都係兜彎嘅喎。即係連窒人咧都係咧，你要諗一諗，死啦！原來你窒咗我咁啊！即係咁樣嘅，即係佢哋嘅思考方式係咁嘅，唔同嘅語言嘅方式，原來代表緊佢哋背後有種唔同嘅思考方式。之前疫情咧，我同老婆咧就上網買咗嗰啲咁嘅網上課程啊。咁個網上課程講咩嘅咧？就係教人哋點樣教仔啦，同埋咧去教人哋點樣喺屋企咧嚟到去同小朋友講英文喎。咁咧嗰個老師就講一樣嘢好有趣嘅，佢話咧，即係如果你喺屋企咧，你教你小朋友講英文，或者你同你小朋友講英文，而你想你嘅小朋友咧講説話有禮貌啲咧，咁你就唔好再即係舉個例啊，你同佢講唔好做嗰樣嘢啦，咁我哋會點講啊？你通常會點講啊？即係如果用英文表達 ，No, stop, don't do that 咁啊，你係咪咁講啊？即係有時，即係你要明白，如果當你咁樣講，個老師就話你，當你咁樣講，你嘅小朋友聽到呢樣嘢，佢就會吸咗。然後跟住佢對住工人姐姐又好啦，對住佢嘅朋友又好，甚至對翻你啊，佢都係咁講 ，No, stop, don't do that， 佢都會咁講嘅。咁我哋唔係英文做母語咧，我哋會覺得都冇乜嘢啊。咁你講斯文啲咪得 ？No, stop, don't do that。咁係咪咁樣可以啊？唔係啊 ，No， 唔好意思。喺英語世界當中咁樣講係非常冇禮貌，就算你嘅語氣好似有禮貌，其實都係冇禮貌。咁個老師就教啦，咁其實你可以咁講嘅 ，Perhaps it would be better not to do that。佢話：哇，我哋聽到就哇，使唔使拖到句嘢咁長啊？但係事實上，外國慣用英語世界，佢講嘢，佢真係咁樣嘅喎，好直接就係冇禮貌，拖長咗就係有禮貌。咁你就要明白到佢背後嗰個邏輯就係咁樣噶啦。係嘛？所以啲人真係咁樣，你即係如果你識得啲外國朋友咧，佢真係咁樣同你講嘢，唔知點解嘅喎。即係嗰陣時嗰個，即係嗰個嘅嗰個嘅英語老師啊，神學院個英語老師咧，我哋同佢講嘢咧，我哋都覺得佢好奇怪㗎。我哋問佢嗰樣嘢要唔要、好唔好咁樣咧，佢唔係答你 yes no 嘅，佢係問你 Are you insist？ 咁你真係點啊？你即係問我係咪認真喎？佢問我係咪認真喎？咁即係你要唔要啊，大佬？即係好得意嘅，佢係會咁樣講嘢，佢哋慣係咁樣。好多年前咧有本書啊，好出名嘅，紫色嘅，叫做《富爸爸窮爸爸》。有冇睇過呢本書啊？有幾多人睇過啊？都好多人睇過喎。呢本書講咩㗎？投資啦、理財啦，係咪？總之係財務啦、財務管理啦，簡單嚟講，財務管理啦。呢本書嘅作者咧，佢就即係有一個建議啊。佢就話咧，如果你要嚟到去即係學習好好咁管理你嘅財務咧，咁首先第一樣嘢要做嘅就係唔該學識嗰啲會計語言先啦。咩叫會計語言啊？即係起碼咩叫資產，咩叫負債，你識分啦，係咪先？嗰啲咁嘅資產負債表啊，嗰啲咁嘅損益表啊，你識睇啊？咁你完全唔識睇呢啲嘢，咁你攞住寫啊成紮數字咁點搞咧咁啊？咁你好難去管理好你嘅財務。你要明白到，當你要掌握一樣嘢嘅時候，其實你首先要掌握晒呢一樣嘢嘅相關言語。如果唔係，你冇辦法掌握嗰件事情。
因為言語其實係一種思考嘅方法。所以當你要發覺到，如果你經常係個嘴咧帶住一啲消極嘅負面嘅説話嘅時候咧，呢種嘅講説話方式，佢就會引導緊你嘅大腦去建立一種負面嘅思考方法。同樣地，如果你經常講一啲積極嘅話嘅時候咧，你亦都係無形中你幫緊自己嘅大腦去建立一個積極嘅思考方式。有一個嘅大學教授啊，佢叫呢一個 Carol Dweck，我今朝都覺得好難讀佢個姓嘅啫。佢係史丹福大學嘅行為心理學家，佢有本書咧好出名嘅叫 Mindset， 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啦？嗰本書咁咧，佢下一排唔該，佢係講咗一個嘅叫做成長型思維同埋固定型思維嘅一個理論。成長型思維即係 growth mindset 啦，固定型思維即係 fixed mindset 啦。講緊咩咧？成長型思維咧，即係話咧，有啲人咧，佢經常咧嗰個腦啊，佢嘅思想啊，都會嚟到去講一樣嘢就係OK 喎，我係得嘅喎，即係佢經常會同自己講嘅，我係得嘅喎，我係可以嘅喎，只要我經過一啲努力咧，我就能夠進步嘅咯，我就能夠改變嘅咯。成長型思維嘅人，佢會偏向咁樣諗嘢。調翻轉固定型思維嘅人咧，佢會成日個腦就喺度講緊咧，就係，都係唔得㗎啦，都係唔掂㗎啦，都係冇辦法㗎啦，認命吧啦咁樣。有冇啲朋友係咁樣㗎？係咪啊？呢種就係固定型思維。咁咧喺呢一個嘅大學教授嘅研究嘅發現咧，佢就話咧，原來有成長型思維嘅人咧，當佢長大之後咧，佢能夠成功同埋能夠有較好嘅嗰個生活嘅一個比率咧，係比有固定思維嘅人咧係高嘅。嗱，所以如果你咁樣講嘅時候咧，你就要諗下喎，你教仔其實點樣教啊？你教仔嘅時候，到底你係培養緊佢係有成長型思維啊，定抑或係你係無形中你培養緊佢有固定型思維喎？點樣教？呢個要大家諗下嘅。即係我哋頭先講，言語係建立緊你嘅思考方式㗎，而呢一種思考方式亦都會引導你做出各種嘅選擇同埋行動，而帶嚟唔同嘅結果。呢個係非常重要。第二方面，言語亦都係影響緊你嘅情緒控制。正如我哋頭先講啦，如果你經常嗰把嘴咧，成日都係講一啲負面話咧，你會發覺你嘅情緒好難好㗎，係咪啊？或者你經常都鬧人啊，忍唔住又鬧人嘅話咧，咁你好容易就會變成一個容易衝動啦，同埋容易發脾氣嘅人啦。調翻轉，如果你經常係讚美、講感恩，無論讚美自己啦，或者讚美其他人啦，你經常咁樣講嘅話咧，其實你嘅心情咧係會容易好好多嘅，真係嘅。大家今日開唔開心啊？開心，真係開心。讚下自己而家即刻，哇！我今日真係靚仔，真係靚女。讚下自己，真係即刻笑，係咪先？其實咧，要令自己心情好咧，唔係咁複雜嘅啫。原來有啲嘢咧係外在講句好嘢就已經得㗎啦。呢個係大家需要嚟到去多啲做嘅。第三方面，言語影響緊你周圍嘅氣氛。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有啲朋友咧，係成日喺你側邊放負。喺你側邊咧講嘢好消極，有冇人有咁嘅朋友啊？我讀書嘅時候咧，我就試過有一個同學仔，真係我對住佢好辛苦。佢每次喺你側邊咧，都經常係講自己唔掂啦，自己呢樣嗰樣啦，嗰樣衰啦。然後咧，跟住你作為同學，你講啲積極嘅嘢，諗住鼓勵下佢咧。然後佢不斷咁喺側邊假設一大輪嘢。假設 A， 假設 B， 假設 C， 然後佢仲要自己諗埋呢一個假設 A 就會有 A 嘅衰嘢發生，假設 B 就會有 B 嘅衰嘢發生，假設 C 就有 C 嘅衰嘢發生。你睇下喺我嘅人生當中啲衰嘢圍住我，你點樣解釋？即係佢好似成件事咧，好似坐喺度挑戰你嘅正面咧，係唔應該咁啊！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對住呢啲人咧，你覺得好辛苦啊！你要明白，當一個人佢經常都係咁樣講説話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會令到周圍嘅人係非常辛苦，同埋唔係好想對住佢嘅。同唔同意啊，弟兄姊妹？但係調翻轉頭，如果你經常你嘅説話方式都係偏向積極啦，偏向正面啦，你會發覺你會好容易吸引到好多人咧，好想同你喺埋一齊，因為你嘅正能量夠啊。同時間咧，因為物以類聚咧，你會發覺越係講嘢積極嘅人咧，佢會吸引到更加多有積極態度嘅人會走埋嚟。所以弟兄姊妹啊，信浸呢一度，你想我哋呢個教會係充滿住啲乜嘢人咧？你想我哋呢個教會充滿住啲咩人？原來呢樣嘢咧係你同我有責任嘅。我哋改變下我哋嘅說話方式，
我哋多啲講感恩嘅説話，多啲講讚美別人嘅説話，多啲講欣賞自己嘅説話，原來係會令到呢一度充滿住呢一啲咁樣嘅人嘅，係咪？好啦，講完晒正面嘅嘢啦，講啲負面先。負面嘅影響，原來言語嘅失控係可以摧毀一個人嘅。言語失控，我哋睇睇聖經雅各書第3章第5節嘅下半節至到第6節，佢呢度講到，佢話試看星星之火可以燎原，舌頭就是火，在我哋嘅百體當中是一個不義嘅世界，能污穢全身，把整個生命在運轉中焚燒起來，而且是被地獄之火燃點嘅。留意雅各佢話俾我哋聽，佢用火嚟到形容舌頭。有好多時候咧，我哋會覺得喂，講下啫，好似啲説話即係無傷大雅，講下啫冇所謂啦。但雅各話俾你聽，唔係噶，原來舌頭一種或者咁講説話一啲咁微小嘅嘢，原來佢可以好似火咁樣，佢毀滅一切嘅。點樣毀滅法咧？呢一個毀滅包括咗毀滅別人，亦都包括咗毀滅自己。先講毀滅別人。喺教會圈子入邊，任何教會都係噶啦。坦白講，你會發覺咧，其中一個最令到教會出問題嘅地方咧，就係講是非。大家同唔同意啊？弟兄姊妹，講是非，任何教會都係啊。嗱，我自己即係連埋呢度，我服侍咗3間教會啦。之前嗰間服侍咗10年啦，已經。即係我發現咧，好多時講是非呢個問題咧，都係杜絕唔到嘅，都係處理唔到嘅。而呢樣嘢咧，好多時候都會形成一個喺教會入邊好多嘅紛爭啊，好多嘅問題出現。而呢樣嘢亦都唔係淨係現代教會會發生喎。你睇翻聖經，你留意下保羅書信入邊，保羅長期就係要處理唔同教會嗰啲人嘅鬧交問題。有冇留意到啊？就算雅各書，你睇翻雅各書，我哋而家睇緊第3章啊，你睇後少少，已經可以睇見雅各當時牧養緊嘅群體，佢哋都喺度嗌緊交。問題係點樣啊？其實原因係因為大家都唔好好咁管好自己把嘴。其實呢個就係問題，呢個係毀滅別人嘅説話，係可以毀滅別人、分裂教會嘅。第二方面嘅例子就係、例如校園嘅欺凌啦。即係而家嗰啲校園欺凌咧，其實唔一定要用手噶，即係唔一定要圍埋一個人係咁打咁都要欺凌，唔係噶，唔一定噶。網絡欺凌夠噶啦，而家喺 IG 度圍埋大家攻一個人，足夠令佢跳樓噶啦，係咪？而家係咁樣噶喎，用説話就已經可以解決一個人噶啦。仲有第3方面，我哋呢度在座都有人做父母啊，係嘛？做父母或者做長輩嘅，我哋對於細路仔嘅所有負面評價都係可以毀滅佢嘅。你平時對住佢嘅時候，你會點講嘢嘅咧？不如有啲人咧會係個一對住自己個仔，死仔、衰仔、冇用嘅你咁啊，成日都好多時會講呢啲説話噶嘛，係咪啊？你要明白到，當呢啲嘅説話一落咗佢度咧，你嘅細路仔係會用呢啲嘅説話作為佢自己嘅評價噶。咁佢就會由細到大聽住呢啲説話，佢就會覺得，哦，我係一個死仔，我係一個衰仔，我係冇用嘅，佢就會覺得係咁樣。所以弟兄姊妹，作為父母同長輩，我哋真係要好小心，我哋自己係點樣對住細路仔講説話。即係呢個係我老婆講啊，琴日食飯嘅時候，佢突然間講一句，即係我自己都要檢視我自己嘅。即係我仔都唔知夜晚食飯嘅時候切嗰個 pizza 咧，佢唔識切咧，跟住我就只係講咗一句。哎呀，哥哥你唔識切個 pizza 咁樣，跟住我老婆就話：你唔好話佢唔識切，你應該同佢講，阿仔，好好喎，你自己嘗試喎，做得唔錯喎。哇！我老婆真係犀利啊，呢啲㗎。佢話一句鬧要有7句讚美啊！我太太講，7句讚美先至可以抵得住一句鬧啊。其實我句已經唔係鬧㗎啦，係啦，但係。唔係，即係呢個係好嘅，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學習。即係其實係要盡量要，當然你唔係特登揾嘢嚟，即係唔係話要去，佢明明唔係咁嘅，你都要讚佢，唔係咁樣意思。即係你要盡可能要去睇到、欣賞到佢一啲嘗試嘅地方、積極嘅地方，然後嘗試去幫佢喺嗰方面去建立。呢個係我哋做父母嘅，即係需要注意嘅地方。
第二方面，毀滅自己。正如我哋頭先講啦，即係如果你係一個經常都會講粗口嘅人，你有時可能覺得講粗口冇乜嘢啊，大班人都係講，個個都係咁講啦。即係有時咧，你唔好睇小呢件事情。即係你有啲人咧就會覺得，你信耶穌啲人咧真係老土啊，粗口又唔講，呢樣又咩咁樣。即係你要明白咧，其實喺新約聖經嘅教導咧，嚴格嚟講，我哋係咩都做得嘅。你知唔知嘅，弟兄姊妹？唔係喎，我見到好多嘢都唔做得㗎喎咁啊！嗱，我話俾大家聽，嚴格嚟講喺新約聖經裏面咧，其實你任何嘢都做得，不過有一個好重要嘅原則，凡事都可行，但係不都有益處，係嘛？凡事都可行，但係不都造就人，呢個就係個原則啦。好啦，個問題就嚟啦，講粗口呢件事情到底係好嘅定係唔好嘅咧？到底對你自己有冇益處嘅咧？咁你講下啫，唔係啊，我可以抒發情緒啊，幾好啊咁啊！但係問題就係，當你習慣咗咁樣講嘢，你就會慢慢成為一個難以 control 你自己 EQ 嘅人。同唔同意啊，弟兄姊妹？你會慢慢變成咗係咁樣嘅，因為你趨向咗係咁樣啊嘛，係咪？趨向咗係咁樣，你好容易就會變成咗係容易脾氣暴躁。弟兄姊妹，你唔好睇小脾氣暴躁呢件事情。脾氣暴躁呢件事情足夠毀掉你嘅工作，足夠毀掉你嘅家庭，足夠毀掉你嘅愛情。你諗下係咪？即係當你拍拖嘅時候，你隔離嗰個長期都係躁狂症咁嘅，你頂唔頂得佢順啊？係咪先？你係咪真係去到咁上下？你喂幾中意你都冇用啦！你長期都躁狂咁樣，即係講拜拜嘅啫喎！真係一定係咁樣㗎，因為你控制唔到自己啊嘛。係咪先？而家同你拍拖你就鬧我，同你結婚你咪打我，係咪先？即係呢個係現實啦，係咪先？即係你要明白到有好多時我哋唔識得去控制好我哋自己一啲好微小嘅嘢，原來個大問題就會出嚟㗎啦。又好似頭先講啦，即係如果我哋經常講一啲消極嘅説話，你會發覺到呢一種消極説話慢慢引導你，經常都會做一啲消極嘅想法，於是乎佢好容易就會引導你去做錯決定，或者做咗一啲咧係唔係好明智嘅決定。而呢啲唔明智嘅決定係會帶嚟非常嚴重嘅後果，呢個係可能你係唔想嘅。好，又睇另外一段聖經，雅各書第3章9至到12節，呢度講到佢話：我們用他，呢個他就係言語啊，我們用他來稱頌我們的主和天父，又用他來咒詛照神形象被造的人。同一張嘴竟然又稱頌主，又咒詛人。我的弟兄們，這是不應該的。同一個泉眼裏能夠湧出甜水和苦水來嗎？我的弟兄們，無花果樹能結出橄欖嗎？葡萄樹能長出無花果嗎？鹹水也不能發出甜水來。弟兄姊妹，喺呢段聖經，雅各佢實際上係要我哋做一個嘅選擇，做一個嘅決定，你點樣用你自己嘅嘴巴？因為咧，佢講到嘴巴咧，一係就攞嚟讚美神同造就人，一係你就攞佢嚟咒詛人。好啦，咁到底你攞嚟你自己想點揀呢？因為呢兩樣嘢係不能並存。喺雅各嘅教導當中，呢兩樣嘢係不能並存。咁你會點樣決定呢？你點樣去選擇？你去用你自己嘅言語呢？而當你做咗呢個決定嘅時候，你唔單止係個腦諗下咁簡單，你更加係要用行動嚟到去實踐你呢個決定。呢個係雅各嘅重點。好啦。咁點樣去管理好我哋嘅言語呢？第一節聖經，以弗所書6章17節，呢個係保羅嘅教導。佢話要戴上救恩嘅頭盔，拿起聖靈嘅寶劍，就是神的道。首先第一樣嘢，要學識喺我哋自己嘅思想上面建立起一道嘅防火牆，就係救恩頭盔。你要明白到好多時咧，魔鬼對我哋嘅攻擊咧，通常都係透過指控你有罪啦，或者係指控你咧做得唔好嘅地方，而佢嘅目的就係令到你去產生罪惡感。當你一有罪惡感出現嘅時候咧，你會不自覺地開始去否定你自己嘅價值，同埋偏向會走向負面思想。因此，以弗所書第6章第17節，佢就教導我哋要戴上救恩嘅頭盔。救恩或者咁講，頭盔呢樣嘢喺軍裝裏面咧，
其實佢嘅作用係攞嚟保護頭腦啊，頭盔，佢攞嚟保護頭腦嘅。而救恩嘅頭盔嘅意思就係要用神所賜嘅救恩去保護翻我哋自己嘅思想。呢個係保羅嘅講法。救恩話俾我哋聽啲乜嘢啊？我哋再睇另外一段聖經啊，約翰福音第3章16節，應該大家都好熟噶啦，呢個讀一讀啊嘛。神愛世人，甚至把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讀埋第17節啦。因為神差他的兒子來到世上來，不是要定世人的罪，而是要使世人藉着他得救。弟兄姊妹，呢個就係救恩，呢個就係救恩。救恩話俾我哋聽，上帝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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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愛我哋每一個人，呢個就係救恩。甚至呢一個愛係去到一個地步，佢視我哋每一個人都非常之寶貴，非常之有價值。而個價值大到一個地步，佢願意用佢嘅獨生愛子耶穌基督嘅生命去換我哋嘅生命。呢個就係救恩話俾我哋聽嘅嘢。因此，任何嘅人，包括魔鬼，包括你自己，冇人有權去否定你嘅價值。呢個就係救恩話俾我哋聽嘅嘢啦。冇人有權，就算任何人走嚟同你講，你咁唔掂噶你咁樣，你都要即刻。當然你唔係兜頭咁鬧佢啦，唔需要咁做啊嘛。你都要即刻喺你裏面講，我唔係唔掂，我唔認同呢個講法。點解？因為耶穌基督願意為我死，我嘅價值係大到耶穌基督願意為我死。明唔明白啊，弟兄姊妹？喺神嘅眼中，我係非常有價值，我係非常之寶貴，冇人有權去否定你嘅價值。呢個就係救恩。因此，你必須要學識呢一樣嘢，你要選擇相信上帝呢一個救恩嘅真理，而唔係去選擇相信魔鬼喺你個腦度飛過嘅所有負面思想。又或者人哋話俾你聽你唔掂嘅地方，喂，坦白講啊，就算你個老細話俾你聽，喂，你咁渣噶，咁我唔識咪學咯，明唔明我講咩？頂住喂，你老細係有權咁樣講嘅，你咁渣噶咁樣，但係你唔需要認同佢噶嘛，係咪先？你可以同自己講，我而家唔識啫，我將來識，你可以咁講噶，你可以同翻自己講呢樣嘢噶嘛。係咪先？你要明白到上帝俾你嘅能力係足夠令你可以一路進步落去嘅。弟兄姊妹，你認唔認同啊？最緊要認同呢樣嘢。所以當有任何嘅負面思想嚟到飛過你嘅時候，飛過你嘅腦嘅時候，選擇相信上帝嘅話語。第二方面，善用神嘅道作為聖靈嘅寶劍，就係聖經去抵擋魔鬼。雅各書第4章第7節，佢話：你們應當順服神，抵擋魔鬼，魔鬼就會點啊？魔鬼就會逃避你哋啦。咩意思啊？多讀聖經，多記聖經。當魔鬼透過各種嘅負面思想攻擊你嘅時候，你要相信一件事，聖靈係會令你醒起翻你背過嘅聖經嘅。聖靈係喺你需要嘅時候，佢會令到你記得翻你曾經睇過嘅聖經，以至到成為你當時即刻嘅幫助。同時間，當我哋每個星期翻嚟主日崇拜，當我哋聽到嘅時候，其實做嘅嘢係相同。當你有需要嘅時候，聖靈會喺你需要嘅時間去提醒翻你曾經聽過嘅道，去幫助你度過嗰一次當魔鬼攻擊你嘅時間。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因為上帝嘅道就係聖靈嘅寶劍，可以抵擋到魔鬼。第三方面，呢個亦都係非常之重要。點樣控制好我哋嘅言語呢？要注意你用乜嘢去培養緊你自己嘅思想。睇一睇一節聖經，馬太福音嘅第12章第34節，呢個係耶穌講嘅，因為心中所充滿的，口裏就說出來。你用啲乜嘢去培養緊自己嘅思想呢？聖經話俾我哋聽，我哋心中所充滿嘅嘢，就會成為我哋口中所講出嚟嘅言語。所以其實我哋係要好小心去選擇，到底我哋用啲乜嘢嚟到充滿緊自己嘅思想。舉一個例子，大家有睇電視㗎嘛？有冇睇電視啊？好少人睇電視啊！同我一樣喎，我幾年冇睇過電視啦已經。即係
即係如果有睇電視或者有睇節目啦，包括埋你睇串流啦嚇，費事同人宣傳，唔好講啲名啦嚇，即係你知有幾個平台噶嘛，即係無論你睇邊樣嘢都好啦，其實你點樣揀節目嘅咧？你睇啲乜嘢節目？你睇嗰啲節目有冇養分？定因為你經常都係專去睇啲垃圾節目？喂，呢個係緊要嘅喎，弟兄姊妹，呢個係緊要嘅喎，即係呢個係好重要。我哋揀啲乜嘢入自己嘅腦啊？揀啲乜嘢入自己嘅腦？正如我頭先講啦，我幾年冇睇過電視，我起碼3年冇睇電視。點解咧？因為呢個係我老婆嘅一個德政。即係幾年前咧，佢突然間同我講：喂，老公，咁啊唔掂喎！如果我哋要培養啲細路哥睇書嘅話咧，部電視動喺度聽，咁真係搞唔掂喎。個電視機嘅吸引力又大過啲書。咁結果我老婆做咗個決定，當然佢有同我商量嘅，抌咗個電視佢啦。哇，好激啊，係嘛？即係一聽佢就哇咁激㗎。我聽到嘅時候我都覺得咁激㗎嘛。咁 OK 好啊，細路仔讀書緊要啲。結果我哋真係抌咗個電視機。咁而家電視機即係擺電視機嗰個位咧，就係一個書櫃嚟嘅，裡面就係全部係啲小朋友書啦，或者我哋有少少自己書啦。其實我啲仔女啲書係多過我而家，即係佢啲書啦，同埋啲 board game 啦嚇，同埋佢哋要玩嘅遊戲嘅嘢啦。咁啊冇電話，我屋企係冇電話嘅，細路哥零手機。當然佢哋都有 iPad 嘅。但係佢哋 iPad 係攞嚟做功課，同埋我仔攞嚟有時捉下棋嘅啫。咁我女攞嚟做咩咧？我女會攞嚟睇佢最中意嘅即係 Peppa Pig 英語版，係啦，就係咁咯，冇噶啦。咁佢哋就喺屋企，係啊，最近生咗個 BB 啊嘛，係我佢好興奮同我講啊，哇，生咗 BB 啊佢咁啊！我心諗我啲英國人真係傻，而家可以新聞報嘅呢單嘢，即係點解會係咁樣嘅咧咁啊？咁冇所謂，即係你當係一個 games 啦，係咪先？又有趣，咁佢又可以學英文幾好咧，係嘛？即係你擺緊啲乜嘢？我哋擺緊啲乜嘢入去我哋自己個腦度？你小朋友個腦度咧吸緊啲乜嘢嘅咧？即係呢個係要好小心去選擇嘅嘢。即係有好多時咧，我哋覺得有啲嘢玩下冇所謂啦。最近咧，我太太先 send 咗一個報告俾我睇。即係佢話咧，特別喺美國邊做，我諗香港都差唔多。你覺唔覺得即係最近咧好多嘅青少年嘅抑鬱症或者自殺嘅情況係多咗啊？最近美國出咗個報告，原來同嗰啲世界大事一啲關係都冇。你估係同咩有關啊？知唔知啊？嚇，係啊，原來係同 social media 同埋電話有關，係手機上癮，令到好多青少年情緒失控。係冇辦法控制。你知唔知而家嗰啲手機嘅遊戲商咧，或者一啲即係譬如你睇 Twitter 嗰啲咧，或者而家唔係好想睇 Twitter，而家 Twitter 改個名叫 X 係嘛 ？OK， 嗰個叫咩 ？TikTok 係啦 ，TikTok， 即係你嗰啲咧，全部都係1分鐘唔夠咪飛一條片，1分鐘唔夠飛一條片嘅。你知唔知嗰啲片會睇壞腦㗎？知唔知啊？嗰啲片睇壞腦㗎，老父啊嗰啲片睇得多。真係啊，唔係講笑啊，蠢啲㗎！我成日都同佢講，即係我仔女咧，而家咧佢好叻仔啊！我特別我個仔咧，佢有時食飯咧已經識得同阿媽講，見到隔離個小朋友係咁喺度碌咧，佢已經咧識得咁啊！媽咪你睇下隔離嗰個，唔得啊！即係佢會鄙視人哋咁樣睇手機，佢會，即係唔係講笑？唔係講笑嘅，真係呢啲嘢係會壞腦㗎。手機遊戲，你知唔知手機遊戲咧？嗰啲設計咧，其實真係我覺得有時啲商人真係非常之無良。你知唔知而家啲手機遊戲咧，其實佢成個設計目的係攞嚟做咩？佢成個設計目的，仲要佢無良到一個地步，喺設計個遊戲嘅時候，佢要揾一紮行為心理學家去設計裡面到底有咩元素可以令到人上癮喎。喺設計嘅時候已經揾班心理學家去製造呢件事情，令到玩嘅人係無法自拔咁樣上癮喎。你諗下，如果你又真係聽佢講，你又真係繼續喺度玩，咁你咪真係中咗啲商人嘅計咯，係咪啊？你咪無端端變咗佢嘅揾錢工具咯。所以弟兄姊妹，又係嗰句，我哋基督徒乜嘢都做得嘅，其實不過揀有益嘅嘢做，係咪？唔係所有嘢都有益嘅。所以簡單地講，我哋要變得點啊？變得聰明啲，冇俾人利用啊！即係同你隔離嗰個講，或者同自己講，聰明啲，聰明啲，唔好俾人利用。
唔好俾人攞嚟變成佢賺錢嘅工具。弟兄姊妹，你要明白一樣嘢，嗰啲商人係從來冇打算去理你嘅健康㗎，佢只係諗住去佢揾錢嘅啫。但係我哋作為自己，我哋要識揀咯，係咪？我哋要識得揀，到底我哋應該揀啲乜嘢入我哋個腦度？呢個非常重要。培養啲乜嘢？有冇建立自己去睇書嘅習慣啊？我唔知大家多唔多中意睇書啊？我本身我自己好中意睇書嘅。不過當然我多數因為啲實體書太貴，我全部變咗電子書，所以其實呢本嘢入邊咧係個書庫嚟嘅。係啊，我通常都係咁啊，即係成品嗰啲執笠咧，可能因為我啫。我睇完咧就哇咁貴嘅，但係呢本嘢好嘢喎，然後即刻喺電子版度買，平好多啊，真係係咪先？全部都係咁樣睇書好重要。我自己咧除咗基督教書咧，我睇嘅書都種類多嘅。我商業嘅書我會睇，講 marketing 嘅書我又會睇，講人際關係又睇，自我成長又睇。咁有時咧會，就算你話唔係喎，我睇書瞓覺喎，搞唔掂喎，咁唔緊要嘅。而家好多咧網上咧可以聽書㗎，你知唔知啊？你去 YouTube 咧好多 podcast 咧齋聽都得㗎。佢唔一定係俾你睇晒嘅，但係咧可能佢有本書，哇！呢本書佢會將啲重點去講俾你聽㗎。好多人做緊呢啲嘢㗎而家，係啊，你去聽咯。我搭車成日都聽㗎，我搭車冇嘢做，我咪塞住耳仔就開住個 podcast 喺度聽咯，或者聽外國啲道啊，或者聽好多我即係因為我之前做治療師㗎嘛，所以我有時聽啲營養嘢啊嗰啲就去聽下呢啲嘢咯。總之揾啲有益嘢俾自己聽啊，弟兄姊妹。因為你所聽埋嘅，佢會成為咗你嘅思想，同時間成為咗你講出嚟嘅説話。呢個係非常之重要。營養學上面咧有一個咁嘅説法啊，下一版有冇聽過呢個？係嘛 ？You are what you eat， 係嘛？你食啲乜嘢，你就會變成乜嘢，係嘛？所以呢個即係營養學上啦。咁當然啦。呢個唔係淨係講緊飲食嘅問題啦，我相信咧，其實喺培養思想呢件事情上面咧，其實係一模一樣嘅。你諗下係咪？喺培養思想呢件事其實係一模一樣嘅。你擺啲乜嘢落自己個腦度，你就會變成乜嘢噶啦。你選擇去吸收啲乜嘢成為你個腦袋嘅養分，你就會變成啲乜嘢。所以弟兄姊妹啊，真係嘅，你想變成一個乜嘢人咧？其實你係有得揀嘅。係咪？有時我哋會覺得，唉，冇啦，我天生就喺呢個家庭，或者我天生個環境就係咁樣，我冇得揀嘅。錯，唔係噶，你係有得揀，你絕對有得揀。你可能改變唔到個環境，但係你可以最能夠改變到嘅係邊個啊？係啦，你能夠改變到你自己嘛？你改變到你自己嘅想法噶嘛？係咪？你想成為一個咩人咧？或者咁講，當你返天家之前，你最想人哋記得你係一個點樣嘅人咧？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弟兄姊妹？當你認真諗呢個問題嘅時候，其實可能嗰個先係真真正正你想成為嘅自己。所以諗下呢個問題，你想成為咩人？不過今日學一件嘢，由控制好我哋嘅說話開始，係咪？學習控制好我哋嘅說話。我哋一齊祈禱。天父，我哋多謝你，你透過雅各書，你嚟到教導我哋，要嚟到去達至生命完全嘅地步。首先，我哋要學識去控制好我哋嘅說話，亦都我哋要好好咁去學識選擇，揀一啲有益嘅嘢去擺喺我哋嘅腦袋當中，以致我哋能夠我哋嘅思想被培養，能夠成為一個常感恩、常讚美、